今日帶大家去睇一個南豐廣場一座嘅中層單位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嚟呢度睇啦。好，首先介紹呢一個客飯廳先啦。景觀非常開揚。好，客飯廳亦都非常之大啦。好，輪到廚房啦。廚房本身業主已經有雪櫃啦、洗衣機啦，明火煮食。嚟到呢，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呢，佢就係用咗企缸嘅設計啦。好，咁就輪到客房啦。客房同廳一樣，景觀都係非常開揚嘅，係啦。咁冷氣各方面齊晒㗎啦。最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啦。景觀方面咧，都係望翻呢一個會所上邊嘅休憩處啦，係啦，同埋網球場嘅，係啦。好。